嚟就住呢間房，呢間酒店。今次冇住啊，book 唔到。咁上次呢，就冇幫襯過酒店嘅餐廳，係一間海景餐廳當然。咁今日呢，就同咗姐夫同大使嚟試下呢間酒店嘅海邊餐廳，但係好奇怪喎，啲嘢好大碟個喎，係全部都好大碟喎，啲生蝦。食晒啦，而家已經頭先唔記得影。Hello， 打個招呼啊，姐夫。幾大隻鉗？係咯，好大隻鉗啊！幾大隻？大叔，食緊蟹，你又食緊蟹？好味啊！我老婆匿埋咗，出邊係海景嚟㗎，好勁㗎。呢啲咪叫無敵海景餐廳咯，啲仔真係嚟揾㗎。好涼爽啊，大少。好啦，參觀完畢，繼續食嘢。